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咩桑拉高淘金達人》。我哋先望個4小時圖先。咁見到禮拜一嘅時候啦，歐盤時段咧出現咗一個大陰燭啦，直接跌穿咗個收窄三角範圍嘅。咁跟住就一路落到去之前叫大家留意嘅3895呢一個位啦。呢個係4小時圖嘅明顯前頂，一個雙頂，呢度有個突破，係啦。3895大約3900呢個範圍啦。睇翻細少少啦。咁嗰陣時就講話前面因為有個橫行嘅底部啦，咁可能會有啲訂單積聚咗，咁有機會如果落到嚟急跌急升抽翻上去嘅話咧，可能會回翻深少少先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後咧，你見到佢跌完之後咧上翻去咧，明顯嘅動能咧就冇下跌咁犀利嘅，因為下跌呢度咧用咗幾支巴就已經跌到落嚟啦。咁但係如果上去嘅話咧，講緊可能你會見到用咗10幾支巴啦，呢度上去回一回，上去回一回，上去回一回，咁上到嚟呢度咧穿咗少少呢一個嘅1小時圖嘅下跌結構，然之後咧喺禮拜三嘅尾盤咧又出現一個明顯嘅動能跌翻落去，係啦。最後變咗一個上行震盪嘅，會見到係 high 跟住 high low 咁上嚟，係啦。咁呢個回調嘅動能咧就明顯唔算勁啦，因為如果勁嘅話，正常落到嚟咧就大力一嘢抽翻升翻穿呢一個嘅下跌結構嘅。咁佢而家咧就以一個震盪形式上緊嚟，咁同埋咧收市之前咧，你會見到係呢一個4045呢個位就跌翻落嚟啦。禮拜五收市嘅時候係啦，上到嚟呢個位，跟住以一個較細嘅圖表咧，你見到15分鐘圖就會係一個嘅下行震盪跌緊落嚟。咁呢個位咧咁啱咧就係前跌段呢一個嘅0.618加佢一個明顯嘅前底。係啦，頂住咗落翻嚟。咁再睇細少少嘅話咧，15分鐘圖會見到啦，呢一度曾經做咗一個橫行之後咧，個橫行行咗1比1，係啦，嚟到呢一個1比1，跟住就冇咗啦。咁然之後就出現動能向下破翻個結構，係啦。可能係有班人獲利跟住了結啦，即係結咗個倉位，跟住就向下捉翻落嚟。咁而家呢一個時候啦，咁其實就個區間就比較明顯嘅啦。就跌斷嘅618呢一個位啦，4045係啦，至到呢一個嘅小時圖前頂位置。呢一個係3895係啦，因為而家呢一個位咧明顯係未篤穿嘅，就唔同上個禮拜將一個明顯嘅支持位係篤穿咗，跟住又彈翻上去。佢而家明顯係喺個3895上面咧就晾住咗，就彈翻上去嘅。咁但係因為回調嘅動能唔勁啦，加上佢跌翻落嚟嘅動能又勁，咁變咗佢而家係一個震盪嘅形式就向上行緊。咁但係收市之前咧就去翻呢一個跌斷618就頂住咗啦。咁而家嗰個嘅區間就係頭先所講啦，4045至到3895呢個範圍啦。咁基本上如果你係短線1分鐘、5分鐘要做倉嘅話咧，其實就都係傾向喺呢個震盪區域嘅頂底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揀向下定向上做會安全啲嘅話咧，咁仍然都係向下會好啲嘅，因為大圖級別啦，4小時圖或者1小時圖都見到噶啦。佢而家個大圖方向咧仍然係 lower high 緊。係啦，佢一日未個動能未破翻呢啲嘅大圖嘅結構嘅話咧，其實你細圖咧仍然係等一啲向下做嘅嘢會着數啲，因為咧佢仍然有機會可能呢度618 block 住咗，然之後呢度加速插落去，破呢個底咧，延續翻呢一個跌段嘅，係啦，仍然有機會咁樣做嘅。咁但係就睇翻禮拜一究竟佢個開市嘅時候啦，個動能睇下點樣啦。因為頭先所講啦，15分鐘圖呢度做一個細嘅下行震盪啦。咁如果佢禮拜一開市之後咧，佢係先上翻嚟呢位，然後出動能向下嘅話咧，咁當然就細圖向下試啦。以一個震盪形式先望翻下邊呢啲位先嘅，係啦。咁假如嚟到呢啲位做咗倉位管理啦，咁真係穿咗啦，咁繼續推落去咯。如果突然間有動能反彈翻上嚟嘅話咧，可能要再做一啲倉位管理，譬如再食多啲咁樣啦。另外啦，就係若果跌落嚟，開市嘅時候佢冇上去，直接可能落嚟先，係啦。
咁呢啲位咧繼續向下做嘅話咧，就可能個空間越嚟越窄啦，咁啊未必咁好嘅。最好係上翻嚟呢啲位先出動能向下，係啦。呢啲位向下再試嘅話咧，就可能個空間已經越嚟越窄啦，冇乜位俾你試啦，同埋個風險就越嚟越高。咁啊反而咧，我咧就會等價格嚟到呢一度，又出現呢啲咁嘅急跌急升嘅話咧，咁啊又係一個向上嘅試嘅機會嘅。因為你睇細少少啦，呢一個1小時圖，你會見到依家呢個3915呢個位咧，前面明顯係有3隻腳平排咗嘅，係啦。咁再加上呢一個3895係未穿啦，未正式穿啦，因為你要穿咗先可以回調向下咁樣望噶嘛。因為未穿嘅話，你都唔可以喺度估佢會跌穿嘅，係啦。你只可以預計佢嚟到呢度有反彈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嚟到呢一度嘅時候，假如真係出個動能反彈翻向上嘅話咧，咁啊當翻一個橫行嘅形式就向上試翻嘅，係啦。假如上面落嚟冇倉位啊，嚟到呢一度有動能反彈向上嘅話咧，咁我就1分鐘、5分鐘嘅話咧，我會傾向等向上嘅嘢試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啦，咁若果佢開市嘅時候係大力爆上去，明顯係有段動能係將呢一個範圍打穿嘅，而唔係尷尬可能個大陽燭嚟到呢啲位啊停咗嘅話咧，係啦，即係明顯可能對高少少嘅，咁你又可以短線睇翻向上嘅，咁但係向上的話咧，你嘅極限啦都係去翻呢啲4179呢個位，係啦，呢個係一個4小時圖級別或者日圖級別嘅頸線啦，呢個係雙頂嘅頸線，係啦。因為始終佢而家日圖或者4小時圖啦，你見到其實係破咗一個嘅近期上升嘅一個結構嘅，呢個係好明顯嘅一個位嚟嘅，係啦。咁佢破得呢個結構嘅話咧，就算佢價格上翻嚟呢啲高位嘅話咧，正常你都係傾向等一啲跌嘅嘢試會着數啲，因為縱使佢上到嚟係啦，呢度反彈咗，佢真係跌唔穿呢一個位，佢都可能喺度做個震盪俾你。咁你如果細圖做到一個向下入市嘅話咧，咁其實個空間都好夠俾你做噶啦，係啦，因為佢破咗結構，所以就算翻嚟高位嘅話咧，都係傾向揾向下嘅嘢試就好啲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多。咁啊，簡單總結翻先，咁就而家呢一個可以炒嘅範圍啦，就夾咗喺呢一個跌段嘅618前頂呢個位啦。4045至到呢一個小時圖級別嘅前頂，就3895呢一個位做住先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要揀方向細圖1分鐘、5分鐘圖入市嘅話咧，咁啊向下可能會好啲嘅，因為大圖方向咧仍然係 lower high 緊，係啦。咁佢因為未大力對穿呢一個關鍵位嘅話咧，其實正常都係等啲跌嘅嘢試就會着數啲，因為佢有機會咧延續翻呢個跌段嚟到呢一個位就繼續向下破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開市嘅時候佢冇上翻嚟呢啲位，係啦，而係直接落去嘅話咧，咁你又冇倉位向下做緊嘅，咁啊嚟到呢啲位咧，咁你1分鐘、5分鐘圖咧，咁啊可能等一啲向上嘅嘢試啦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呢度有3個底啦、3隻腳啦，咁呢一個3895又未正式、未明顯打穿啦，咁所以仍然係一個支持位嚟嘅。咁如果價格嚟到呢度做個急跌急升的話咧，其實你就短線當翻一個震盪底打上震盪頂嘅形式去做住先，係啦。咁另外，若果佢開市之後係大力升穿呢一個範圍嘅618範圍或者呢條黑線嘅範圍啦，而唔係尷尬停喺呢啲位嘅話咧，大力打穿，咁你就可以短線向翻上睇。但係就算短線向翻上做嘅話咧，你去到呢一個4185呢一個 M 頭嘅頸線位啦，都要收手噶啦，因為大圖啦明顯對穿咗呢一個上升結構，咁價格翻上嚟呢個跌段嘅高位咧，其實細圖咧都係等一啲向下嘅嘢試咧，就會比較着數啲嘅，因為縱使佢真係跌唔翻穿呢一個位做個震盪嘅話啦，喺呢啲位做震盪咧，你細圖都有好多空間俾你操作噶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多，咁就上個禮拜啦，咁有觀眾咧就留言話想睇以太幣嘅，咁就我會喺洞悉市場規律嗰邊就拍多條片講以太幣嘅，咁有興趣可以過嚟睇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咁多先，咁啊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